好，點解我補滿血咧？因為條血係白色係冇得補嘅，紅色先有得補嘅。嗱，前面咧就係嗰個核心嘅內圍啦，呢啲就係核心內圍啦。我哋要去個黃色點揾間屋 cam 死，咁樣對我哋係最有保障啊！同你講。呢架車唔可以放喺度。喂，人射我走，有槍聲。依係咪閂晒門咧？而家我睇下咪閂晒門先。嗱，而家係閂晒門咧，我哋就好好咁打算邊個人嚟緊啦。借爛啲槍嗱，邊個一搶車咧就爆死啊！有人，你見到對面有人啦。OK， 我哋而家係死守呢個窗位，呢個廁所咩？哦，我哋自己個玻璃嚟嘅。嗱，而家剩翻26人啦。呢架車好重要，呢架車唔可以俾人搶啊！架車好關鍵啊，去到臨尾。好，呢個視覺真係無敵，有咩冇辦法？有條友嗰度咧，我唔知有冇死啦，我唔知佢，但係我預佢未死先嘅嗰個位，我預佢望緊我嘅都。我哋首先去第二個門口望望先。啱啱呢幅，呢幅唔係畫嚟嘅，我啱啱以為呢幅畫嚟嘅。OK， 哇！呢個位個頭啱啱爆頭位嚟個少年。好，嗱，仲有30秒咧，個電網就縮窄啦，縮窄到呢度啦，即係我哋架車隨時拎走噶啦。等我睇下我哋有咩炸彈咯喎，有手槍，有一個粒彈係咩嚟啊？哇！屌你啊！哇！哇！屌你啊！哇！戇鳩！哦！黐撚線！喂，條繩望咗嚟佢一拋物線，唉！